好，歡迎收睇樂善好施嘅頻道。咁今日星期一，今日排位日，做緊功課。星期三晚嘅谷草，初步睇呢都係好勻循啊，要慢慢做功課。琴日星期日跑馬，大家都睇到我嘅威力啦。做我嘅會員，基本上所有都應該就贏到七彩㗎啦。至於星期六嘅南非馬，再講多次啦。前無古人，後有冇來者，我自己都唔知，包括我自己在內。中晒6場4重彩，係有飛有真相。好似星期六嗰日講，我都話我覺得應該中一半以上。當然我梗係唔知道中啦。如果中咁多啦，如果中得咁多嘅，基本上我唔會俾你啦，係咪？我自己買啦。咁其實自己都買到啲都 OK 嘅。咁都話好多會員戥我不值。我話不咩值啊！我話啲老坑，即係講老實講，渣仔咩講得出？我話你淨係睇我隔夜買嘅飛，或者臨場加埋買嘅飛，我一日啊最少都買10萬8萬啦。唔通我做份保安有150萬一個月？其實睇我買嘅飛已經證明到㗎啦。至於有人同我講，即係喺我下邊嘅 YouTube 下邊啊，呢度即係呢度下邊同我講佢話你個秘書係咪你老婆啊？係咪成啊？講老實講啊，係我個會員，個個都知道我嘅秘書幫大家做緊嘢㗎啦。咁講老實講，真係冇嘢好講㗎喎。你咁樣講係咪先？咁你明嘅咪明？等於我再買，我買多100幾廿蚊，基本上已經 cover 到嗰啲咁嘅費用。再者唔係落我袋㗎喎，我秘書小姐要出糧㗎嘛。咁做得系統啲，即係大路啲。等大家有啲根據多啲咁樣咯。咁至於琴日我嘅馬嘅，我貼士嗰2場中晒，不在話啦。一場中 Q， 一場中晒3重彩。咁特別第10場啦，講明係全日嗰場嘅重心。但係你問我嘅係咪贏晒呢？都唔係㗎。即係我自己嘅會籍有啲高級會員賭馬，我一日限定自己係賭2場重心嘅啫。咁我賭2場重心嘅話呢，點樣講呢？我唔中嘅我就收工㗎啦。好似嗰場第3場就72嗰場係選手嘅，我買咗好多錢，買咗幾萬蚊 Q。咁但係中唔到，冇辦法，因為我哋線路收翻嚟嘅7號放頭放出嚟，重口啲都贏㗎啦。但係誰不知一出閘嗰隻寶駿放咗出嚟，跟住就走咗2碟搶口外閃，咁就輸咗啦。咁所以跑馬風險其實好大，但係唔緊要，我哋有識之士嚟㗎嘛。即係今日唔中，聽日都會中翻嘅。其實即係賭馬係長久戰，唔係賭一次半次嘅。所以希望唔中嘅會員繼續星期三我哋繼續努力。總之一個信念，信我嘅就得㗎啦。基本上，至於我哋唔係嗰啲中3隻 win 嗰啲就巴撚閉閉鳩撚屎屎又專家，有啲又專家，嗰樣專家。我係中6場4重彩啊，都唔敢認自己專家，都係撞彩撞中嘅啫。所以琴日啲馬好彩撞得中嘅啫，就係咁解。至於邊個係龍，邊個係鳳，你咪自己去比較等睇咯，睇多幾次，真係得嘅試下先，或者係睇下先得嘅，你咪繼續咯。好似我哋啲馬，乜嘢錢你都唔使俾㗎，喺我額頭上邊嗰度啊，俾2場4穿6 2重彩你，咁就中到㗎啦。仲有人講羅哥，你係咪吹水啫？講貼士嘅啫。我應該俾晒啲飛你睇，我全部有買嘅。我講得俾得就買得，就係咁簡單。唔係話貼完之後講完就算，絕對唔係。你哋自己睇好冇？咁至於琴日嘅心水，基本上大家已經攞翻晒足夠嘅本錢啦，可以咁講啦。咁至於星期三我會繼續努力做好啲功課，做好晒俾大家。聽日下晝應該就會出爐俾大家，照舊例啦，2條4穿6嘅2重彩啦，咁樣好冇？咁啊多謝大家。至於入咗會嘅朋友，都係嗰句咯，你聯絡我秘書小姐，有乜嘢譬如俾咗錢未入到嘅，未加入嚟嘅，你揾我，因為忙中有錯，就算秘書小姐都係好勤力做，但係始終因為太多人啦，咁你揾佢就得㗎啦，冇問題。入咗會就揾佢得㗎啦，冇問題。咁至於反名問老千嗰度嗰個會嘅，
基本上大部分多數都入咗會㗎啦。除非有啲唔喺香港啊，或者即係有啲唔方便嗰啲冇得講啊。咁基本上全部都係入咗嚟嘅，暢所欲言，中意講咪講乜，講呢個撲街老千又得，社會時事又得，講 tips 又得，基本上做個平台俾大家吹下水啊咁樣咯。咁至於我5月份嘅會有搞啲旅行嘅，譬如嗰啲中山團啊、近邊嗰啲啊，咁2日1夜啊咁樣咯。咁遲啲我哋會搞日本團，日本團又係多數都係1日1夜添，仲短，2日1夜嗰啲都有。咁基本上大家多啲支持，好冇？咁再講，我好多次都唔記得講噶啦。睇我嘅片嘅，真係我嘅 fans 嘅，幫忙啊，撳 like、訂閱、支持嚇，俾 like 好冇？多謝大家，因為我唔想失禮啊。而家話明係鬥噶嘛，同阿老千鬥噶嘛。咁講老實講，希望唔輸人唔輸陣，好冇？咁至於受惠我嘅 tips 嘅，多謝大家。咁你可以同屋企人食下飯啊，買件衫俾阿爸阿媽，或者即係樣樣嘢都係咯，開心啲啦。總之唔使咁大壓力啊，賭馬輸贏閒事，行過立秋，唔係贏就輸噶啦。咁老實講，14隻馬我成日都講，贏緊我就唔會俾你啦，真心講。至於輸嘅好正常，我成日都講啦，正反兩邊打官司啊，都唔敢講實贏啦，都喺出邊講 settle 啦，係咪先？所以好多嘢唔識點講。再講我哋嘅日本賽事嗱，莫雷拉又可以喺度客串1個月，我哋又係揾錢嘅好時機啦。咁希望大家真係多多支持咁樣咯，多謝大家。至於星期6我哋日本馬都有嘅，好似4場中咗3場又係，好冇？咁多謝大家，呢個禮拜6又嚟啦。咁多謝大家捧場，好冇？至於有啲會員問我，喂，有啲股票嘅，你可以私下揾我，我都講明啦，抽3成，咁就你預計個半月到啦，咁樣咯。咁都係嗰句咯，啲人成日笑我，你做保安啊呢樣嗰樣，我成日都話你可以買飛都買10萬8萬1日嘅，你做咩保安啦？唔通保安有8、5萬1個月咩？真係黐線嘅。都係嗰句啦，清者自清，亂帶風向嗰啲基本上中3隻 win 嗰啲，咪走去自己認屎認屁認叻咯，咩專家咯？我又唔敢認講第2認第1，高手大有人在，包括我群組裏邊亦都大把，信數據嘅又有，信飛嘅又有，總之各色其色嘅，真係乜都有。咁至於我成日都講學無前後，達者為先，就係咁解啦。基本上你嚟嘅咪嚟咯，就係咁簡單。總之大家睇或者了解，咪睇下咯，唔好俾錢淨睇呢個群組咯，即係睇呢個 YouTube 頻道咯。你睇下我啲 tips 有冇話成日有冇3次輸嘅？我哋唔係中咗 win 都當中喎，我哋中2重彩先當中嘅喎，中條 Q 先當中嘅喎，咁樣咯。好多謝大家捧場，今日有好忙啊，又預約咗好多老友記食飯啊，做好多嘢，仲有做保安，12點已經喺度同人食飯飲茶，咁好做嘅咩？而家係咪？多謝晒捧場啦嚇，咁聽日下晝我哋會再出片，再同大家研究星期3嘅賽事。